白牧師咧，其實你係喺1996年嚟香港，然之後你喺1998年就開始喺香港度喺監獄度為更生人士服務。我主要去嘅就係赤柱同埋石壁。咁我想呢個係可能一陣間講。我想好着重一樣嘢，就係監獄唔係只係一個實體嘅嘢，而係一個我哋思想裏邊嘅嘢，或者係我哋可以話一個社會嘅嘢啦，一個社會嘅建設就係啲人我哋對於監獄即係有一個思想，咁呢啲好大膨脹，其實係需唔需要可以考慮下？其實呢個係第一樣嘢我想講嘅。第二樣嘢就係好欣賞 Anita 嘅工作，因為係俾我哋呢度嘅人香港人認識監獄係一個歷史裏邊有發展嘅結構，一個 structure that has historically grown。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係好重要。要知道刑罰嗰個懲罰嘅policy 就唔係永遠嘅，唔係從天上跌落嚟嘅，而係有啲人係諗出嚟嘅，咁係唔需要永遠係咁樣嘅。喺唔同嘅地方，喺唔同嘅時代，有唔同嘅懲罰。咁呢個係第一樣嘢。咁第二樣嘢我就想大家留意就係監獄令我哋又誤會咗，或者會其實呃咗我哋，係因為令我哋覺得我哋可以限制到個犯罪嘅問題。其實當然係我哋想用呢個方法，係擺有啲係犯罪嘅人喺度受懲罰，或者令佢哋得到改變，或者係保護社會等等。但係其實我哋同一時間你又應該知道，其實我哋限制唔到個犯罪。咁特別我仲係基督教嘅信仰背景嚟嘅，我哋好喺我哋嘅信仰嘅群體好着重每一個人係犯罪。咁所以我哋知道其實係坐監嘅人或者出邊嘅人係原則上係一樣嘅人，即係當然有啲人係有唔同罪啦，咁有啲人係社會裏邊係受懲罰嘅，犯咗受懲罰嘅罪啦，但係原則上我哋冇原則上嘅分別。咁但係我哋有呢啲監獄，令我哋覺得咁呢個第二個 point 就係好似有一個絕對性嘅分別，好似入邊就係所有嘅壞嘅人，出邊相反就應該係所謂嘅好嘅人。咁大家當然知道係事實上唔係咁樣嘅。我哋從我哋嘅信仰嘅背景更加會知道係冇咁樣嘅分別。我哋一切都係罪人。咁同埋唔可以限制到個犯罪嘅問題。咁同埋入邊嘅人，呢個係對於我嚟講，對於好多嘅義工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認識，就係入邊嘅人又係好嘅，又係唔好嘅，好似出邊又係一樣。我哋有啲會見到有啲人係比較好嘅，有啲人冇咁好嘅，所以冇呢個絕對性嘅分別，呢個係好重要嘅。咁另外一方面就係監房就係會，其實我哋一齊當然特別坐監嘅人受傷害，但係唔止係坐監嘅人受傷害，亦都係令佢哋啲家人受傷害。咁係，所以我想一陣翻去呢度啦。咁如果我哋睇到香港嘅人口有700多百萬700萬多啲，咁當中有大概7000個囚友。咁就係等於話1000個人當中大概有一個囚友，但係呢每一個囚友又有個家庭，有爸爸媽媽，可能有仔女，可能有老公太太，有啲朋友等等，所以個影響其實係超過呢啲7000個人。咁所以其實係好大好影響到我哋嘅社會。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傷害。其實如果你哋喺呢度睇香港嘅囚犯率，其實係比較低，比第啲國家比較低嘅。咁最嚴重嘅其實係美國嘅。香港嘅監獄其實唔錯嘅，係我不嬲都會其實好多方面覺得懲教署做得唔錯。當然我嘅角色不嬲係我鼓勵佢哋做得更好啦，我想佢哋做得更多嘅為咗更新嘅服務啦，令啲人又得到改變啊，做多啲嘅提供多啲嘅教育等等。但係我會覺得係佢哋做得唔錯，但係成個香港嘅社會又做得唔錯，因為其實香港嘅嗰個
囚犯率就係比好多嘅其他嘅地方低，就係10萬個人當中就係92，就係算少嘅。咁呢個就係有啲數字，但係另外一個香港監房嘅特色就係我諗係世界上其中最貴嘅，因為係我唔識任何其他嘅地方又好似香港咁多嘅職員，咁喺呢個職員俾囚友嘅嗰個比例就係每一個囚友有多過一個職員照顧佢，咁就係變咗主要係因為呢個原因，就係嗰個平均嘅價錢就係每一個坐監嘅人 per day 係一日坐監就係要1800多蚊港幣嚇，咁就係非常之貴。係主要係因為咁多嘅職員，咁有好處有壞處。個好處就係香港嘅監房係比全世界嘅其中一個最安全嘅，比較少係打交啊嗰啲嘢啦。但係個難處就係個監管係非常之嚴格嘅，所以好少嘅入邊嘅自由。喺第二啲監房，好似你去菲律賓，我去過有啲菲律賓嘅監房，嗰度就係幾千個囚友，有可能幾十個職員。咁佢哋就係主要係基本上係入邊有好大嘅自由，但係當然又有多啲嘅地下嘅活動啦，或者好多多啲嘅非法嘅活動啦，同埋有當然有自己嘅監房嘅文化，同埋可能係好似黑社會類嘅一種有啲嗰啲監獄嘅社會裏邊嘅 structures， 所以有好處有難處嚇。咁呢個總之係屬於香港嘅文化。咁我翻去講就係呢個傷害監房嘅傷害就係、一方面啲人係當然係自己受限制啦。咁呢個可以話總之呢個係個懲罰啦。但係亦都係好多人坐監，佢哋係即係可能犯少少嘅罪，但係因為入邊受到唔好嘅影響，所以佢哋出翻嚟嘅時候，可能比入去嘅時候，佢哋嘅情況仲差。佢哋入邊係學更聰明犯罪，呢個係其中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係、好多嘅家庭會破碎咗啦，因為係如果一個人係可能老公長時間坐監，咁好容易會有婚姻嘅有離婚嘅問題，咁可能啲仔女就冇咗個爸爸，咁對於個家庭係有個好大嘅攻擊，所以都會影響到啦。咁好多人係特別長期坐監就係唔會揾到出嚟嘅時候好難揾到嘢做。或者冇揾到，好似浪費咗佢哋嘅職業啦，佢哋嘅學習啦，所以係其實對於成個社會有個限制，會有個唔好嘅影響。Nancy 可能會講多啲，因為佢係一個資深嘅探訪嘅人。咁當然我都係做 chaplain， 我哋一直都係做探訪嘅。但係我諗探訪嘅係好重要嘅一個超越隔膜嘅一個動作啦，一個行動啦，咁就係幫啲人保持同出邊嘅關係。咁所以我就係會分開有唔同嘅探訪嘅方式啦，有家庭嘅探訪啦，有朋友嘅探訪。咁我哋就做嘅係宗教嘅探訪，但係宗教嘅探訪其實都可以成為好似朋友嘅探訪。就係宗教嘅群體有其中一個特色，就係當中好多嘅義工，我識咗好多嘅義工。好多當中係變咗好熱心嘅，好似Nancy 有其中一個。但係我見過好多人係做過一次，又係好掛住想再做，想繼續做。當後邊有一個都係經常同我入去阿 Peter 去咗唔知幾多年啊，10年多啲啊，20年啊，都係差唔多。你一次去你就覺得好有意思去，你想繼續去。咁有一個反而有啲時候啲朋友或者甚至家庭會係疏離咗個關係，但係啲有宗教背景嘅人，好多時候都會有呢個堅持，同埋有呢個有呢個堅持力。咁所以探訪者就係有好幾方面嘅重要嘅角色啦。一方面就係變咗一個同家人同埋同佢哋啲朋友嘅聯繫。我知道有啲義工就係一方面探監，但係同一時間又會同出邊嘅佢哋啲家人會有啲聯繫。
咁會幫佢哋有接觸啦。咁另外一方面係對於外邊嘅世界嘅一個生命線啦。咁就係幫啲人係知道出邊嘅生活係發生啲乜嘢啊，出邊有咩新嘅嘢發生啊等等。咁當然啲坐監嘅人可以睇報紙，但係見到真人，可以用佢哋嘅口聽到出邊嘅情況會點樣，就會有幫助啦。亦都係提供一種 sense of normality 啊，一種常態感，令啲人覺得好似同平時咁樣傾偈。其中一樣嘢好緊要係監房係好重要隔離嘅，就係男人同埋女人。咁我反而可以帶啲男女一齊嘅有啲群體入去啦。咁其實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去有啲囚友去同異性有接觸，去傾偈啊。咁我覺得係寶貴嘅，因為係好多男人我知道係好掛住有機會同一個女人接觸，唔需要有任何嘅另類嘅諗法，就係只係可以有 a sense of normality 嚇。咁好多嘅義工會提供幫嗰個有對於更新嘅有啲貢獻啦，就係可能幫啲人揾嘢做啦，提供有啲教育嘅資助啊等等嘢啦。咁另外最尾就係其實係一種社會嘅監管，因為出邊嘅人就係入去就可以監管到入邊嘅情況啦，咁就會知道其實入邊係乜嘢啊。所以每一個探訪嘅人，好似成為少數嘅一個對於懲教、對於 penal system 嘅一個專家。大家會知道Nancy 其實係香港好出名嘅一個鋼琴演奏家，佢亦都係電台節目主持啦，教育工作者。咁 Nancy 其實係由2002年開始咧，就已經經常去探訪監獄，嚟到去幫助嗰啲更生人士。同埋我好開心啊，因為今日咧係我第一次咧俾人用呢個監獄義工嘅身份嚟到講嘢，因為平時咧都係彈琴，咁跟住又加多句，佢成日都去監㗎咁樣，咁但係今日係正式被認同咗，所以好感動，好開心啊嚇！咁其實我點解會入監就係因為喺好多年前我有個喺電台嘅同事就因為犯咗事，咁就入咗去監度，咁就令我對監獄嘅睇法，同埋係對在囚人士嘅睇法有一個好大嘅轉變，係忽然之間個距離係近咗好多㗎，係因為平時都係以為嗰啲即係嗰啲個監獄喺嗰度坐監嘅人，但係忽然之間係呢個人喎，呢個你識得嘅人喎，咁同埋佢其實佢有好多身份㗎，佢一定係一個仔啦，咁佢又係一個爸爸，又可能係細佬、阿哥或者係老公，或者係老師，或者係老闆，或者係僱員，即係總之佢係有好多嘅身份。但係當佢入到去嘅時候咧，其實佢真係 reduce 到得返一個 number， 係即係真係一無所有嘅。咁所以喺嗰陣時咧，我就因為去探佢啦，咁我哋心裏邊就有一個嘅好大嘅即係渴望，就覺得我好想即係多啲了解佢哋，同埋睇下我可以點樣幫到佢哋。咁但係其實就咁諗冇用噶嘛，即係你唔可以就咁話，我想入去咁。咁但係我覺得上帝真係有安排嘅，因為就係一次飯局度坐喺我隔離嗰個人，我俾咗一卡片你啊咁啊，跟住一望，咦，香港監獄團契主席喎，就係Stephen Lee 嚇，咁我就即刻同佢講，我想入監啊，得唔得㗎咁啊？咁佢話好啦，我同你安排啦。咁於是就揾咗更生會，咁我諗佢都係想試下溫嘅，睇下你唔係想入去即係趁熱鬧定咩？所以佢第一次係叫咗我去小欖嘅。咁我去嗰啲係全部都係真係，其實我入到去坐喺度，佢哋個個都係咁嘅咋。咁無論我講咩都係咁嘅。咁但係我真係覺得上帝俾我最大嘅禮物咧，都未必真係我音樂嘅一啲嘅所謂才華啦，而係喺監獄事工嘅嗰一份嘅熱誠。因為我去到我見到佢哋咁咧，跟住我就帶咗啲 CD， 我就諗住同佢哋用啲敲擊樂器做啲嘢。咁我就好興奮咁自己講啦，講完一輪咁就完全冇反應啊。跟住我就播咗一首進行曲。咁我話不如咁啦，我哋
即係試下同大家揼下骨咁啦。即係嗱，我咧就用兩隻手拍下即係前面嗰個，咁然後你又拍下隔離嗰個，咁即係好似小學嗰啲幼稚園嗰啲咁啊。咁講完就冇，跟住播音樂咁。咁於是咧，我就真係即係 without thinking 嘅，我就行去第一個人嗰度，我就捉咗佢兩隻手，我就擺咗喺隔離嗰個人嗰度。咁初咧，佢係好似機器咁，好似嗰啲 AI 咁咧。咁跟住我就逐個做咗呢個動作啦。然後跟住咧，嗰個場面咧係你 you suddenly see life coming on their faces。我直情係見到有生命嘅，有生氣嘅喺嗰一刻。所以我真係好感動，好感動。咁然後去完啦，咁就本來就冇安排第啲嘅。咁但係我有個以前嘅學生啦，阿徐偉賢啦，佢而家係一個創作人啦。咁佢就打俾我，佢話壁屋咧青少年監獄，叫我去同佢哋嗰啲即係inmates 分享啊。老師啊，我好驚啊，你可唔可以陪我去咁？於是我就陪佢去啦。咁去到咧，我就叫嗰啲即係 band 隊入邊嗰啲人咧，我話你可唔可以用一個字去形容你而家嘅心情？咁跟住就有人用咗孝啦，即係話從來都冇諗過要孝順爸爸媽媽，但係因為入咗嚟係唯一入嚟探佢嘅人，即係個關係係修補咗。咁有人寫等啦，因為喺嗰度咩都係等噶嘛。咁但係有一個男仔咧，佢寫咗一個字，佢寫咗愛。咁我就問佢話點解你會寫愛嘅？我話你個愛喺邊度嚟㗎？佢話死我！佢話喺啲阿 Sir 同埋你哋嗰度嚟咯。咁我嗰陣時個心真係好痛心啊！即係我覺得點解呢一個青年人佢要入到嚟監獄先知道咩叫做愛？即係佢，我有。我話佢其實係經歷咗啲乜嘢咧？咁喺嗰一刻，我就覺得哇！我哋成日都覺得啲人入去係因為佢犯錯啊，佢做錯事啊，即係有啲人話抵佢哋啦嚇。咁但係其實真係唔係喎。咁跟住我就喺度諗，我話即係佢嘅成長經歷一定係好孤單、好痛苦嘅。咁我諗翻我自己，我有2個仔2個女，咁我就話即係如果我嘅細路喺佢哋嗰個環境度長大，咁而家喺監獄入邊嗰個好可能就係嗰個仔啦。咁喺嗰一刻，真係成件事就改變咗好多啦。咁同埋頭先你話好多義工咧都好熱心，其實我話俾你聽咧，呢樣嘢係會上癮㗎。係咪啊？係啊，係會上癮嘅。你係會有一樣嘢係令到你好想去。咁對我嚟講，呢樣嘢係咩咧？好奇怪嘅，因為你覺得監獄係一個冇自由嘅地方，但係我反而覺得咧，我哋每一個人都背負住我哋自己嘅監獄嘅嚇。可能係我哋嘅工作、感情，其實好多嘢。但係咧，我係喺監獄入邊，當我入到去同佢哋相處嘅時候，就係我最自由嘅時間啦嚇。我覺得我係冇任何嘅枷鎖，我唔需要扮演乜嘢嚇，我又唔需要 prove 咩俾人睇。That I can be my true self。所以入到去對我嚟講咧，係真係最自由嘅時刻。咁同埋你問我得着啲咩？我得着即係呢一份自由啦，同埋同佢哋建立嘅關係啊。我覺得係友情啦，同埋親情嘅結合。咁係咩結合咗呢2種情咧？就係一份愛。咁呢一份愛咧，係當然係有人與人之間嘅關愛啦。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嘅都係嚟自上帝嘅愛，因為我們愛，因為神先愛我們，係因為我經歷咗上帝嘅愛，所以我係好希望能夠將呢一份愛帶入去俾佢哋嚇。咁我得到啲咩？我得到我得到好珍貴嘅情啦，同埋好多時候係佢哋。我覺得嗰種互動係好緊要嘅，因為大家我哋可以真係平起平坐，同埋你頭先講話，即係宗教，譬如我哋嗰啲宗教班嘅時候咧，係可以就咁坐喺度嚇，即係冇任何隔膜噶嘛嚇。咁其實係重親切過喺學校啦，學校都有台啊咁樣，
個老師喺呢度，但係我哋係可以好親切，所以嗰種感覺係好好啊。咁同埋建立咗呢一份嘅，我諗係互相嘅信任啦。變咗好多時候咧，係我經歷一啲嘅沮喪啊或者失落嘅時候咧，係佢哋俾翻好大嘅鼓勵同埋支持我咯。我諗呢一方面又係好掛住自由，我自己都係有時覺得好難守規矩。但係我就係見到呢啲人喺一個好受限制嘅環境裏邊，揾到有堅持。咁當然有啲人想放棄，但係最尾都要堅持。咁對於我嚟講係幾乎一個哲學性嘅問題。哇！點樣可以咁就變咗一個基本上一個靈性嘅問題？點樣可以喺一個咁受限制嘅情況裏邊保持盼望、保持個目標、保持個生活嘅力量？咁我呢個係第一。第二我就係當我第一次入去係當時係30多年前，其實喺瑞士，喺91年喺瑞士都係做監獄嘅事工。我見到啲人係好真嘅，係唔需要扮嘢啦。當然係，其實事實上都係入邊都會有扮嘢嘅，但係比出邊嘅社會少啲扮嘢啦。因為好明顯係坐監，好明顯有啲問題喺度啦。咁有啲失敗喺度啦。咁我哋出邊嘅人都有好多嘅黑暗嘅地方，好多嘅失敗，好多嘅唔想人哋知道嘅嘢啦。但係我哋可以匿埋啊，或者我哋可以當冇事啦。我哋可以扮大家都好順利、好成功嘅等等。但係甚至係自己知道其實冇乜成功。咁所以我見到啲人係好真嘅。咁呢個真實，我相信係頭先阿 Nancy 都係感受睇起嘅，就係你中意咁樣嘅直接嘅接觸，佢哋又扮嘢，你自己都唔使扮嘢啦。咁你可以好真嘅，咁係同埋喺咁我中意啲入邊嘅朋友啦。咁當中係同佢哋一齊，一開始同佢哋有接觸，係好容易會有個感情，有一個友情喺度啦。咁同佢哋一齊，而家當然係唔使諗啊！我而家去咗咁多年，咁當中有啲人係特別嘅 life 終身監禁，有啲人係見咗20多年。咁我自己嘅仔女都係20幾歲啦。同佢哋差唔多咁長嘅時間嘅關係，咁每一個月都會見啦。不過我覺得而家好多嘅懲教處嘅高官或者係一啲嘅 officers 咧，都好有 heart 咯。咁最近我有一件事咧，都令我好感動嘅，就係我去咗佢哋個週年晚宴啦，喺會展咁。忽然間有一個而家都係副處長嘅嚇，佢見到我，佢就問我，佢話：我覺得你咧好似唔係好開心咁喎，你一定係有啲嘢嘅。我而家都要出去影相，你坐喺度等我。我翻嚟嘅時候，你要好認真咁答我嚇。咁就係因為呢件事，咁佢就問我啦。咁我就話：其實咧由2019到而家有疫情啦，都冇乜人開心噶啦。咁不過我覺得我可以做嘅嘢越嚟越少啦，包括喺院所入邊。咁佢就問我啦，即係呢個好神奇嘅，你想做咩啊？咁我話佢哋嗰啲音樂嗰啲樂器咧好舊啊嘛。咁而家我揾到有間琴行咧會贊助，即係送俾佢哋啊。但係你哋好慢噶嘛，要幾個月噶嘛。佢話：你想幾時？我話想我幾時㗎？事在人為，咁就真係做咗啦。所以我好感動，因為佢睇到我覺得我唔開心啊。佢問我真係感謝兩位啦，白木啦 Lance 啦，因為我唔知有幾多個人願意用咁多年10幾20年抌咗一個你唔好多人認為其實冇希望嘅人身上邊，你哋抌咗好多，即係真係好感謝你哋。我26年啦坐咗26年監，翻嚟嘅時候，其實我會諗好多嘢，就係其中一樣就係話，我應唔應該俾人知我坐過監呢？如果問我家人呢，梗係話唔好，因為我入去坐監，佢哋已經孭咗好多嘢起身，要搬屋啦，要避開啲親戚電話啦，要好多好多你諗唔到，原來佢哋要面對嘢。咁阿 Sharon 頭先講過啦，唔係一人做死人當，係一個人犯罪，全家人受累。
其實我哋好多個曾經犯過事、有過經歷嘅人都感受到。咁所以我一路喺度諗下，翻嚟最好就係匿匿埋埋啦，唔好搞咁多嘢啦，靜靜地啦。咁但係係咪真係應該咁呢？條路係難行。咁我同入邊啲同即係我哋啲兄弟啦，日日對住我，對自己家人都冇咁多日子啦。我就同佢哋講條路好難行，不過仲有條路行，係好難啫，唔係冇路行。咁我就喺度諗個社會係咪俾到呢條路我哋呢？其實條路係自己行出嚟嘅要。